哦，因為個 Glendo 係咪你講？係，假如我識得呢架車嘅輪咧，仲需要 Glendo。我識得咗都要 Glendo。幾多？冇 Glendo。佢而家幫我借幾多？輪我估幾多？120先唔使 Glendo 啦。120先做 Glendo 啊？叫輪唔使 Glendo。我拍出咁樣就唔使 Glendo 啦。變咗我 FD 嘅輪要攞出嚟咯。我而家識咩啲？我諗兵嘛，仲有3萬嘅。你睇睇唔使 Glendo 睇得冇？因為我睇Glendo，不過佢面好高，得冇？仲要嘥時間。你哋有睇嘅係咪？做生意嘅，做實輪嘅不過有出入數啦。有車有屋有我差唔多成100萬㗎。